大家好，我叫 Otto。咁我哋差唔多夠2鐘啦，我見到都人齊啊，我就開始講嘢先啦。今日多謝你入我哋呢個 CSPCB Cyber Security Service Provider Connect Program。咁其實呢個 program 係點樣得嚟咧？咁我嚟咗香港 4年幾，我記得我初嚟嗰陣時咧，經常有啲公司打嚟求救啊，你話佢哋中咗 ransomware， 中咗有啲事，咁叫我哋去介紹一啲 service provider。咁鑑於你哋都理解我哋康商，我哋都係要中立。咁嗰陣時咧，一路都冇乜機會或者唔可以介紹某一啲 service provider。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會有呢個 program。今日我哋你會見到我哋喺呢個 hall 喺 T1 就有個 seminar， 我哋就會講解。sorry， 我拎少嘢先。好，我哋而家有個 seminar 就喺呢個嘅人啦。同時我哋係 T2， 我哋都邀請咗16個 service provider， 會有佢哋一啲 solution， 就會同大家去介紹俾大家。特別有啲我有望過，真係好優惠，佢特別 tailor-made for 今日呢個 event 俾 SME 或者相關嘅一啲公司嘅。咁陣間我會好快講兩樣嘢。第一樣嘢最新，我哋喺香港見到一啲 cyber security 一啲趨勢。第二就係講我哋呢個 program。In case 啲朋友唔知乜嘢係 Hong Kong Cert， 我好快講啊。喺全球好多唔同嘅地方都有個 centre 係會 looking after cyber security incidents。例如話新加坡有一個 Cert， 日本有個 JP Cert， 韓國有 KR Cert， 內地有 Cert。香港就係我哋 HK Cert， 我哋係會 whenever 係一啲浪政府嘅機構、私人啊，佢哋有啲cyber security 一啲 incident 要報嘅話，報俾我哋。喺香港有另一個 Cert 係 managed by DPO， 佢哋係叫監 Cert.HK， 佢哋就係淨係睇政府內部有啲事故就會報俾佢哋嘅。咁講下我先啦，我叫 Otto。咁我喺呢個 cyber security 或者 information security 咧，都做咗超過20年嚇。咁我由一開始，其實我一路都係做開 APAC， 都係under global 一啲 domain 嗰陣時叫 information security team 或者係 cyber security team 嘅。我嚟咗香港4年幾，之前我係一個全球嘅最大個 service cloud service provider， 睇 APAC 嗰陣時有2個 role， 第一個 role 就係睇我哋 internal 一啲 data center。咁你都知道雲。全球嗰啲咁啲 data center 都可大可小，咁我其中一個 role 係要睇 internal 啊。我有另一個 role 就係要 deal with 喺 APAC 一啲我哋稱為一啲政府或者 regulators， 因為嗰陣時有好多政府都唔知乜嘢係叫 cloud， 我哋會同佢解釋 cloud 有咩好處或者咩嘢唔好處，咁之後俾佢哋去 be aware of 嘅。我哋康商咁，其實每一日我哋會收到好多 threat intelligence， 好多 alert 嚇。No matter 係 from 其他啲 cert 啊，係喺全球或者喺 APAC 嚇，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一啲 vendors 或者有啲 providers 都會 share 一啲 threat intel 俾我哋，我哋就會睇完之後就會發放翻啲 alert 俾香港啲公眾。甚至乎我哋見到或者係打 web， 我哋自己見到或者係我哋啲友好見到嘅話，都會同我哋講，我哋都會同翻香港嗰啲公司同佢講，喂，原來你有啲嘢泄漏咗，唔知你自己知唔知？一啲 figures， 我哋你會見到過去嗰幾年我哋香港 Cert 所處理嘅啲 cyber security incidents， 你會見到頭嗰幾年20至到23年咧，每年都係7000幾、8000幾宗嘅。突然間去到24年飆咗上去，舊年2025年飆得更加多。咁我諗你哋都估計到係同 AI 會有關係嘅。咁 AI 我諗你哋日日都會有用啦。但 AI 我哋都見到有啲 hackers 都會有用。而家佢哋整一啲 phishing email 或者 phishing website 係絕對係好快嚇，都好多真嘅嚇。我好記得我10幾廿年前我哋 handle 啲 phishing 啲 email 其實都幾容易睇到。而家隨時你要分都比較難分嘅嚇。咁你會見到特別啲2年最多係 phishing， 我哋舊年處理咗差唔多9000宗 phishing，
入邊就係包含咗超過6萬個 phishing 嗰個 website 嚇。我哋其中一個 role 喺香港我哋要做嘅話就係話我哋會幫手去 handle 呢啲 phishing website。如果佢啲 phishing website 係例如話 host 喺日本嘅話咧，好多時即使係 police 啊、政府或者 MA 金管局都叫我哋幫手去幫手做一個 take down 嚇。唔係話我哋特別勁，因為我哋喺唔同嘅地方都有一啲 share 呢個機構，我哋好多時都叫佢哋幫手。咁我哋有4大範疇，就係話我哋舊年其實我哋全年我哋出咗400幾個 alert 嚇，入邊有30幾個係一個高危嘅。我哋呼我哋一個 channel 就話我哋可以俾香港啲公司市民去 subscribe 我哋啲 service。whenever 有啲高危一啲漏洞，我哋就會出 email and 或者SMS 俾 subscribe 咗俾我哋嗰啲 members 嚇。一啲更加 urgent 嚟講咧，我哋會落咩就 post 喺我哋嗰個 Facebook 或者 LinkedIn。我哋甚至乎我哋會出埋 media， 我哋呼個傳媒嚇。我哋舊年我哋出咗有500幾個香港傳媒啲報導我哋啲 alert 嘅嚇。我哋都當然啦，有事故就係報俾我哋。我哋有呢個24/7嘅 hotline 嚇。咁我哋更加多，我哋希望做一啲防禦。我哋有好多啲 blog 啊。我哋舊年我哋出咗幾個 blog， 總共有超過9萬個 views 嚇。而我哋都有啲 download， 舊年都有萬幾個 downloads 嚇。正如醫生一樣，我哋都係希望預防勝於治療。我唔希望係醫生都唔中意啲人病先睇醫生啦。我哋都唔想市民嘅公司中咗 ransomware、中咗 malware 先至揾我哋。所以我哋用好多時間 effort 去做一啲 awareness。例如話，我哋舊年有超過40幾場一啲 event， 我哋用乜嘢？我哋自己搞，或者係做一個 speaker 去 promote cyber security awareness。舊年我哋統計過，我哋都係有接觸咗 reach out 咗超過7000幾個人次嘅。如果大家有興趣 subscribe 我哋嗰個 service， 可以去上面嗰個嚇，你可以 subscribe both 個 email 或者係一個 SMS。我哋有啲高危一啲 alert， 我哋就會用係會 alert 俾你哋嘅。當然啦，陣間你有啲 service provider， 佢哋都有類似嘅 service， 但係有啲佢哋係要收費嘅，但係我哋呢個係完全免費。如果有啲事故想報俾我哋24/7打105-6060。更加好多時，我哋有啲 alert 係 full social media， 所以你哋想最新收到一啲 alert 咩事發生緊嘅話，麻煩你哋可以 like 咗我哋個 Facebook 或者 LinkedIn。好，我見大家都喺度影完之後，我就去下一版啦。去翻我哋2024年，我哋有個 survey 訪問咗香港幾百間公司，有大公司有中小企。其實你會見到呢個 figure， 不管係大公司或者中小企，都一樣都係會受到 cyber attack 嚇。呢個就係第二個原因，點解我哋會有呢個 program。而第3個原因咧，我哋都係2024年就開始揾一啲香港大嗰啲 SME 嗰啲會一啲會頭，例如話 Dr. Lam 啊，嗰時都有呢個參與。我哋問過佢哋嘅意見，曾經與會者有講過話，佢哋 SME 有陣時想揾啲 service provider 都唔知道喺邊度揾。呢個都係第3個原因，點解我哋會有呢個 program。咁當然啦，多謝 DPO 一個 support， 我哋就會有呢個 program。呢個我哋呢個 program 咧，就係暫時到今日為止，我哋有21間 service provider register 咗。佢哋我哋都有個流程，我哋要 check 一紮 documentation，ensure 係真係有間咁嘅公司啊，同埋我哋真係做過咁嘅經驗嚇。你會見到喺我哋 website 都有講，我哋已經有超過30個佢哋一啲 solutions 係可以 provide 到。特別中間有啲係特別 tailor for SME 嘅公司嘅，佢哋 focus on 4個範疇。咁就係話有啲公司當佢哋一間新公司，乜都冇，佢哋就會諗下，咁其實佢哋需要喺3巴士嗰度應該要買啲乜嘢啊 ？firewall 一啲 software 嚇。即使有啲公司係有嘅話，咁佢都要諗有啲咩嘢需要係要添置，因為而家講到咁高危喎，係咪先？同時間有啲公司，例如話佢哋唔知道其實自己需要啲乜嘢，佢哋可以或者做一啲我哋稱為一個 gap analysis，
睇下其實佢啲乜嘢 risk 係最高，然之後 Facebook 嘅錢就有限，risk 就無限嘅。希望做一啲比較高危，或者有啲公司佢哋會希望定期做一啲 assessment。咁又去翻啦，又有啲公司其實佢啲 resource 唔夠喎，話晒都係 SME，未必間公司。先我知有大公司，佢哋睇 security 都係得1至2個人。如果佢哋唔夠 resources 點算咧？我哋都有一個範疇，就係話會有一個 managed service， 就有啲 service provider 可以幫你哋幫啲公司係去睇翻啲 log 啊，有啲咩 alert 通知翻你哋嚇。如果有事俾人 hack 咗嘅話咧，當然佢哋都會 provide 一個 incident response 一個 service 嚇。我哋有24/7，但係我哋個 service 咧係只係去到一個用電話同埋去一個email 嘅形式嚇。為咗我哋希望有個 end-to-end 一個 service， 咁以前就話我哋叫佢哋自己揾啦。而家嚟講，有時打到佢俾我哋就會叫啲求助者，如佢哋揾一啲要即刻揾人落場幫佢哋救亡嘅話咧，就可以睇翻我哋呢個 website， 揾翻相對嘅一啲公司幫佢哋做個 incident response 嘅啲 service。咁當然 training 無論點都一定係有需要嘅。咁我哋都有一紮 service provider 係 on training。咁我哋呢個計劃都係有4個防疫呢個能力。咁第一，如果有啲公司完全唔知道佢哋需要啲咩，我哋都有個免費嘅 tools 喺網上邊，佢自己填咗啲 information 之後咧，就會 point 翻出嚟作為一個配對佢哋需要乜嘢 solutions。之後當然係我哋喺個平台入邊，佢哋可以直接聯絡佢哋合適一啲 service provider， 有一紮俾佢哋自己揀嚇。咁當然最後我哋個 website 都有啲免費嘅資源嚇。咁佢哋想揾人俾錢幫助之餘咧，都有啲 resource 佢哋用住先嚇。呢度就係我哋21間嘅 service provider。今日佢哋有16間就嚟咗，係有一啲 solution 就喺隔離嗰個 T2。咁你哋陣間 pick 嗰陣時咧，記得去望望。真係佢哋特別為咗今日，佢哋有啲特別嘅 solution， 特別係 for SME。價錢我老實，我今朝都同我同事講，我哋自己都有啲興趣，因為真係都有啲係幾實惠嘅。呢個係呢個係另外嗰7間嚇，你會見到都有唔少啲公司有大有細嚇。咁我哋應該話佢哋總之符合我哋個 criteria， 我哋就會俾佢 rank。呢個係最後嗰7間嚇。今日我哋會有4個 panel， 咁最主要咧，我哋都會揾架嗰隻 service provider， 佢會講解翻佢哋一啲 solution啊，我哋都有啲對談，都去分享翻每一啲risk 有啲 concern 特別，我哋邀請到多得咧嚇，我哋有最後一個 panel 咧，邀請去講翻其實 SME 有啲咩 concern， 有啲咩 risk， 咁然之後睇下啲 service provider 有啲咩 solution 可以幫到 SME 或者幫到香港啲 enterprise。咁呢個就係最後我哋嗰個 website， 你可以而家就可以望到我哋嗰啲10個21間啲 service provider 入邊嗰啲 solutions。